嗨，大家好啦，歡迎嚟到 Sometimes Video 啦，我係 Samson，和斯滾蛋，又嚟啦，呢個開場白真係好正。咁今日咧就嚟一段錄音，咁就係 announcement 嚟嘅啫。咁就講啲乜嘢咧？就係純粹想講就係話，因為依家就嚟踏入5月啦，咁喺大概個零月之後呢，就會考試噶啦。咁大概6月幾號啦10月唔係10幾號？6月幾啊？幾啊？我 check 啦，依家我記得好似6月幾，等陣一下。等咪一陣，我又 check 下先。已經看過了，是6月6。6月唔係6月6，6月9，6月6啊，6月6啊。6月6號考到6月20號。係啊，6月6係啦。咁因為係啦，要考試啦，咁所以我哋就會踏入。因為中間有一日係清明節喎。又如何？咁踏入5月呢，咁我哋就會將所有而家即連載緊嘅我哋 Sometimes Video 連載緊嘅片呢，就會連載晒先，即 upload 晒啦。然之後呢，就會停止出片噶啦。咁即係我哋而家手頭上得 Season 1啦，咁即係暫停出片。係啦，咁就 Season 1上晒咁多集之後呢，係講啊，做咩啊？頭先個咪冇得白咗先。得，咁就係即係 Season 1 up 晒所有片之後呢，就會暫停出片噶啦。咁因為要溫書啦，係咯，咁我哋好乖嘅。係啊，唔係好似之前唔知邊次回饋活動咁樣，俾阿 KC 同 KD 話我唔使溫書神手嗰啲，唔係啊，真係要溫書嘅。咁所以呢，就會暫停出片啦，係啦。咁跟住過完個考試之後呢，如無意外呢，就會出翻片噶啦。咁其中間呢，有機會就會有，譬如話 KC 啊，或者科提呢會自己出一啲，即係自己會繼續出片啦。佢哋因為我唔知，因為科提就可能科提應該比較空閒啲，佢可能真係唔使溫書嘅。我哋同一間學校，咁但係 KC 我真係唔知 KC 可能因為佢 KC 好似話又要小測嗰啲，咪嗰啲中期測驗，唔係 KC 嗰間學校會中期測驗噶嘛。我哋測驗唔係佢哋測驗嘅時候，我哋其實已經考完 first term exam 啦嘛。係啊，跟住佢哋跟住然之後話我哋就係考 final 咯，跟住唔係啊，我依家先考個咩 UT 啫嘛咁樣。咁所以咧唔知佢啲制度點啦。咁我唔知佢呢段時間會唔會出片啊成咁樣。咁如果佢會出片嘅話咧，咁我都應該連載唔到噶啦。咁大家就自己到期時可以自己關注翻佢嗰個 channel 啦。佢係啦，佢同埋 Forte 個 channel 啦。我都關注，增加我哋呢個 channel 嘅人氣啊！係啊！你關注有咩用啫？假嘅，你關注呢啲自己隊友關注有咩用啫？戳出嚟噶啦，咁樣即係啲觀看次數都係戳出嚟噶啦，咁樣。戳 cheat 係啊，咁係啦，咁就係講咁多嘢啦。冇咯，係咯，咁暫時同大家道別啦。5月份同5月係啊，5月同6月同大家道別一下啦。咁真係如無意外嘅話呢，我考完試 OK 嘅話就會拍翻片噶啦。我仲要補課喎。補課你都可以再 up 片嘅啫，你拍片嘥幾耐啫？你禮拜六日唔？你禮拜六日唔會走去補課噶嘛？係咪啊？最多要學校跟係喎，我要去學校去 trip 喎。大鑊啦！係啊，大鑊啦！大鑊啦！咁好咁，唔知點啊？咁真係可能無期啊！可能真係可能要7月先 up 到片定唔知乜嘢？唔知啊！到時諗下啦。因為係啊，要會 up 嗰個咩無雙乜鬼嘢咯？無雙大蛇 set。係啊，咁就單機遊戲，咁就係我玩啦，咁群單睇住我玩就一齊喺度傾啦。我偷窺嘅。係啦，咁佢係純粹俾啲資料性嘅嘢我嘅啫，因為佢係玩過隻 game 爆咗係嘛？爆咗唔知幾 N 次。係啦，咁所以佢就俾啲資料性嘅嘢我啦。咁係啦，我第時嘅單機遊戲就會係無雙大蛇石啦。
咁跟住滾單佢自己咧就會換咗新電腦之後咧，就亦都會拍單機遊戲，同埋會拍遙遙無期啊！係啊，就會拍單機遊戲同埋 Minecraft 嘅工業。咁係啦，咁係啦，咁大家睇下佢遙遙無期點搖法啦。咁可能2年之後先會唔會啊？會唔會啊？應該唔會咧。電腦如果真係要壞嘅，好快就壞嘅啦，真係。哇！你想點啊？如果啫嘛，如果啫嘛。OK。冇人，我從來冇指明過邊個專登整壞佢，或者係有人專登整壞佢，係咯。係咯，咁係啦，就係咁多啦。咁我哋真係要溫書考好個試。咁如果真係考試嗰邊冇問題嘅。咁即考完啦，考完之後冇問題嘅大步攬過嘅，咁我就會繼續出片噶啦。如果考啲 ICT 啊，考啲 ICT 啊。如果攬唔過嘅話咧，有乜講 ICT 啫？大家唔知咩係 ICT 就上網揾啦嚇。選修係啊，選修科啊。你講個中文名都冇人知啊，咁長係咯。咁自己上網揾啦嚇，唔好理佢啦。咁考完試如果真係成績冇問題嘅話，我就會繼續拍翻片噶啦。咁係啦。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可能全權會交俾滾單啊、科提同埋Isaac 去打理㗎啦。咁我就Isaac 算啦佢。係咯，佢都唔係點樣出現。唔好理佢，你交俾佢打理啫嘛。咁佢有權唔打理㗎嘛。係咯，咁希望打理嗰個 channel 啊。哦 ，OK。咁係啦，咁希望我所講嘅事唔會發生啦。咁係啦，願望成真。乜嘢？咩嘢願望成真先？希望你唔會落地。係咯，係啦，講清楚啲啊，唔好亂笠嘢啊，我鋸咗你啊，真係。咁好啦，咁真係講完啦。咁呢個通知都已經通知咗啦。咁大家呢段時間，如果幾好啊，一個通知7分鐘。唔俾啊？咁大家如果呢個時間呢一段時間覺得好悶嘅話咧，係啊，節目嘅話係啦，咁你就真係可以去揾下其他人玩嘅 Minecraft，你去睇住先啦。或者你唔係專注 Minecraft 嘅，你可以睇其他人哋單機遊戲嗰啲都 OK 好睇嘅。咁我推薦有幾個嘅，我背唔背到咧？Captain Sparkles 啦，呢個就係外國最出名噶啦，係啦，玩 Minecraft 玩到出埋衫啊，賣埋嘢啊，賺晒錢咁樣啦，超勁啦。跟住香港有個同佢差唔多例子嘅就係野比大雄啦，佢都整緊書，佢都有整書籤派，都唔知第時會唔會，好似有冇話整衫嗰啲，唔知啦，唔知。跟住就係佢都有玩 Minecraft 嘅，不過佢依家近係咪唔知啦。總之佢都有出其他單機遊戲系列嘅，咁你都可以關注佢。仲有就係宅男俱樂部啦。3個宅男玩 Minecraft 係咪？係啊，冇記錯係啦。3個宅男玩 Minecraft， 咁又係OK 好睇嘅。呢個真係我真係推薦 OK 好睇。咁野比大雄咧，因為睇翻佢野比大雄的極限生存咧就好睇嘅。因為我認識 Minecraft， 我玩 Minecraft 係因為野比大雄的極限生存，跟住之後我開始拍片係因為宅男俱樂部3個宅男玩 Minecraft， 睇完之後哇，實在太想有嗰種衝動想拍片，咁所以就係啦，就又 form 咗一 team 人咁樣拍片。自己一個拍片好似好戇居咁樣，我覺得我自己冇安全感，自己一個拍片，同埋我覺得玩 Minecraft 單機冇咁好玩嘅會，係咯。咁跟住仲有咩咧？仲有邊啲人咧？就Sonic 啦 ，Sonic and Slick 啦。咁佢嗰個咩channel 咧就係 Sonic Maximilian 啊，好似係冇記錯。咁跟住仲有，如果譬如話你想睇下女仔玩 Minecraft 嘅話咧，Smash Studio 咧，好似成個 team 入邊咧玩得嗰啲都係女仔嚟嘅，係啊，好似係女仔玩 Minecraft。跟住然之後有啲 cut 片啊合片嗰啲咧就係男仔嚟嘅，佢哋都有好似近排都開始玩 Minecraft 嗰啲 server 啊，定唔知有啲單機遊戲都有佢哋份，你都會聽到佢把聲噶啦。係咁，如果你想睇女仔玩嘅，你可以即係睇呢個 channel 啊。仲有冇咧？香港好似冇啦。台灣都有好多，不過唔記得晒啲名。係啊，我唔知啊。我自己另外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我係 subscribe 咗20幾30個㗎。不過冇理由背晒俾你哋聽㗎嘛，真係自己去發掘啦。係啊，咁一個 announcement 10分鐘夠㗎啦。好啦，咁今次嘅 announcement 就真係完啦。咁
後會有期，拜拜。後會有期，拜拜。